白老鼠被五花大绑的精神病人，靓爆的精神科医生。睇真啲，原来是陈山聪同李思华拍摄紧60年代精神病院的场景。唔止道具认真，连山聪个病人装都落足心机化嘅。呢个黑眼圈系特登要营造一个恐怖啲嘅效果。系咪未试过出镜要咁残啊？都试过，都试过，不过今次再激啲咁解嘅。啱啱听思华讲，其实喺个喺戏入边都几惨，又会俾电击咁样样咯。系啊，电击嘅。因為我有精神有問題喎，咁所以會俾佢哋用一個嗰、那個年代用一啲電擊嘅方法，希望可以治療到我。嗰幾場戲係最辛苦嘅，因為個體力好需要體力去做嗰個電嘅喎，因為唔係真係電啊嘛。山聰就係帶住呢個咁笨重嘅裝置拍攝被人電擊嘅戲份，開拍前思華仲幸災樂禍添。出咩事啊？白人调啊！因为你电我，好癫啊！佢好癫咗，真系癫咗，救命啊！呢日嘅拍摄，山聪应该好难忘啦。俾人电完、绑完后，仲送埋个生日惊喜俾佢啊！同你慶祝生日啦！之後你生日啦，係今日嚇。今年第一個蛋糕啊！咦？你做咩咁殘啊？200.06。係啊，200.06，為咗我嘅奶粉錢，四個眼袋都要喎，可以開翻個宮燈咯喎，我哋係咪？兩個月先開翻個宮燈先啦。開燈啦！開燈光啊！嚟啦嚟！開咗完嚟先。多謝今宵嘅劇組 ，yeah， 好啦，最緊要拍攝順利，唔好 over 就得啦。我仔要健健康康啊 ，yeah，thank you。